將呢啲執落去。點啊？你揸住盒嘢嚟熬嚟熬去啊！點啊？俾我啊 ！Thank you，Thank you。你執啲咩啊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俾我睇下啦，俾我啦，唔俾啊！開始學講嘢。俾爸爸。係咯。俾爸爸啦。俾唔俾我啊？晴晴，你掹咗條繩出嚟，掹咗條繩嚟俾我啦，整爛咗啦，俾唔俾啊？啦，俾嫲嫲佢。佢掹住嗰條繩，揈嚟揈去。係咩？哇！佢走得幾快。係啊。晴晴嚟飲啖水好唔好啊？晴晴。晴晴，嫲嫲叫你飲啖水。係咪啊？有貓喺度，不如坐低啦。喂，擺翻落個樽度啦，執翻落個樽嗰度啊，晴晴。俾唔俾我？係啦，乖啦。兩隻手啦，如果你攞就。佢頭先都係兩隻手。你撳夠力啊嗱！撳夠力啊！哇，好重㗎喎，好重喎！你攞去邊度啊？我都唔知佢攞去邊。入邊有啲咩嘢㗎？睇下。哇，好犀利喎！thank you。點啊？又成樽嚟。你教佢一次咧，佢識㗎啦。佢識㗎。